好啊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，咁就今日我哋嚟開呢一隻現時最熱嘅富邦女孩卡。咁咧呢隻就台灣啱啱新出㗎啦，哇，其實好靚呢隻，但係後邊嘅城堡都幾可愛。係啊，依家最熱最炒嘅，咁主要有韓國三柱啦、李珠恩啦、咁啊顏明晶啦、雅英啦，咁就係啊，今日我哋翻咗盒開一開試下，睇下有冇啲咩特別嘢，祝我好運。自己真係好想中韓三柱，好貴。好，我哋開始。我盡量唔好整到個盒有事。好。呢隻 product 幾正，咁後邊係佢嗰啲 information 啦，唔知咩呢？入邊有啲叮叮聲咁嘅，咁就咁樣嘅，喂，又白晒晒嘅，好，個盒好 fit 啊，所以我哋，哇，有少少面爛咗，好，定嚟啦。唔知咩啊？入邊有啲叮叮聲，係咪嗰張明信片呢？哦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嗰日係拍片有意外啊，有驚喜有驚喜！哇！真係 Number One of 5啊！韓三柱簽名明信片啊！哦！即係因為我而家喺個地方唔方便大聲講嘢，如果唔係我真係要嘣一聲嘣出嚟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雅英、珠恩、明晶，我對你哋嘅愛終於得到回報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我好想 show 俾大家睇。Oh my god！呢條片。Oh my！Oh my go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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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除咗 Oh my god 之外，我唔知講乜好。我唔知可以講乜好。好啊，我哋好嘢要繼續嚇，希望再接再厲，有更加好嘅 product 出現。OK，咁呢盒就係呢個一個盒仔，係啊，咁佢今次淨係出咗個精裝版，咁啊一個盒仔就保係全部都限號嚟嘅，咁就保話最少6張 special 嘢，即係譬如話簽名啊、布啊、唇印啊或者書仔卡嗰啲，咁我哋又開嚟睇下有啲咩特別嘢。會唔會仲有啲特別驚喜啊？我隻眼而家離唔開嗰張明信片啦，係真係離唔開張明信片。Oh my god！ 呢盒我已經覺得唔知可以講咩好。攞嚟開卡啦。好，咁有張厚卡嘅，咁其實佢有另外一層嘅，你見到呢度。咁啱啱開始啲人覺得以為呢邊係擺厚卡，呢邊係薄卡，即係普通卡啊或者薄嗰啲簽名啦。咁但係後尾發覺唔係嘅，呢個係個鐵礦嚟嘅，即係可能譬如話佢有啲厚卡、書仔卡嗰啲咧會再重啲啊，即係有機會係 redemption 啦。即係多數應該啲人都覺得係 redemption 嘅，但係佢哋有時又話可能有機會喺度出賣啊，咁可能現成俾埋你啊，咁可能就驚啲重量真係有好大分別，咁變相就唔想俾人稱到或者係察覺到啦，咁就會擺翻啲剔礦喺度嘅。好，我哋剔礦攞開先。喂，第一張係邊個？
第一張，睇下，我哋睇下係咪有張厚嘅？睇下有張厚嘅，咁就喂，都好似係幾多張 hit 喎？好似係應該有張係 Ringlet 咯，或者 Ringlet 簽咯。咁我睇咗啲普通限號先啦，我哋嚇。咁第一位限25嘅，咁呢個係邊位？邊位名喺邊啊？安娜，哦限25。咁第二位，睇唔到個名嘅，點解我度限50橙色嘅限50名喺邊啊？都見唔到個名嘅。阿 Jessie， 哇！因為佢啲銅金色咧，配住啲深藍色嘅字啊，係好難睇到啊！真係。呢個應該限50，呢個唔使咁望名啦，人都知啦，明檸檬姐。呢個係朱茵啊，後邊有個，我哋就睇張個紙先啦，又限50。朱茵呢張都係限50嚟嘅，因為呢隻花紋係限50嚟嘅。係啊，哇44啊！我中意個 number，好中意呢個 number 44。又有張朱茵啦，擺喺前面先啦。跟住呢張就係呢張咩嘅？呢張嘅前面大頭39，呢個應該係維森，依家變咗跳舞總監嘅限39。阿英嘅泳裝啊，哇好靚啊，好靚喎！39啊，爆39啊，哇 nice， 又係一張好嘢，唔錯，慈妹39係嘛？冇話錯啊，係慈妹。華萊士之外，和魚前雅涵限99，呢個又係深連沉唔知啊，限99。住明晶，應該限99嚟㗎，係明晶呢個女神服啊，幾靚嘅有啊。跟住呢位係雅限99雅，好似唔卡我咁，好似冇重複，暫時點回事？限99 OK。呢個就係安娜嘅又係限99，好多99喎，點解我呢盒咁多99嘅？不過唔緊要啊，係唔 care 嘅。係慈妹，好似係重複第一個啦。哇，800，你諗8，又到時睇下華萊士引唔引到佢先。限99，呢個係呢個應該係邊個？大頭係大頭。跟住紅色應該限5啊，係紅色呢個深侵。將應該限25啊，75。喂，點解咁大咁把嘅？點解？係絕恩，唔知絕恩定絕根？明晶姐限75嘅係。呢個係安娜都係75啦，係啊。呢個就係Tiffany 同奶色，我兩個都係限75。OK， 呢個我哋擺開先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睇下後邊啦。OK， 後邊呢度呢位係應該新係咪富邦新人嚟㗎？限89，今年RC呢個貝爾啊，唔知係咪新人？用呢個係加，哇10 of 10 10 of 10和魚25 OK 好，好啦，到我哋重頭戲啦，我哋睇下啦，最呢個係丹姐，哇丹姐啱啱先見到你，係奶色啊！丹姐限75，第一句簽名奶色，哇靚啊！我
女神 feel。第二張係單單姐啱啱先講你未見到嘅，而家出現7 of 10，7 of 10，單單姐正咧，師傅單單姐，哇咁真係好堅，真係單單姐好堅。8 of 15，哇！我睇下側邊好似，和魚喎，和魚呢張係水嘴定師傅咧？哇！真係又係好勁喎呢個。下一張應該 Tiffany 嚟，9 of 10。Tiffany 富邦制服15張嘅14 of 15。許雲新人嚟嘅應該係應該新人嚟嘅呢個，我未有啱啱打我20瘦瘦子啊！終於有自己開到張瘦瘦子，好嚟都好嚟，冇大頭喎，但係大頭一講冇大頭就有大頭啦。5 of 15啊，瘦瘦子。大頭係邊個？大頭呢個應該係呢個係邊個？成日好熟，但係唔記得叫咩名。OK，呢個係我指 1 of 10。後邊嗰張咩嚟㗎 ？Jessie 嘅制服。OK，5 of 5。OK，其實就冇金錢彎彎啦，咁冇又唔係咩特別大頭啦。不過，其實大頭都唔係咩特別啦，但係真係不過 ，That's enough， 真係冇得挑剔 ，That's enough， 仲要係首號，所以我哋都不可強求。Nice，very nice。咁其實呢兩張都我非常接受。好，咁就今期拍片到呢度，咁再影返啲相 share 喺個 public light area 嗰度啦。到時候會唔會再開就再諗啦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